大家好，歡迎嚟到嘅頻道 Jessie and her Tarotland，又一個月時間啦。咁而家就係2025年嘅5月啦。咁咧就同大家做一個general readings 咧，就睇下你哋5月份嘅整體運勢啦。咁開始之前咧，同大家吹下水啦。咁話說，即係其實我已經 relocate 咗嚟泰國半年啦。有一樣嘢好想同大家講，我好開心咁宣佈，就係其實咧，我呢半年咧唔做運動，唔即係唔戒食啊，反而仲食少咗啲 supplement 嘅嘢。其實我呢半年咧，我一共係輕咗5.5 kilo 咯，係11磅啊，好犀利啊！其實冇乜秘訣嘅。其實我喺香港嗰陣時嘅習慣咧，即係改咗咯。因為以前喺香港唔知點解咧，我成日都會食零食噶嘛，翻到屋企一定係會每日都係一包薯片、一包朱古力係咁嘅，跟住仲要食好多嘢啦。但係其實嚟到泰國之後咧，我只係一日咧就係食3餐咯，就係早餐、午餐、晚餐，其餘嘅薯片啊、朱古力啊全部都冇食過。係唔知點解啊？係嚟咗呢度之後咧，係覺得係唔需要去食嘢咯。以前喺香港嘅生活咧，唔知係咪緊張、壓力大啊。其實有時你放假坐喺屋企，無啦啦你都會口痕要開啲嘢食。但係嚟到呢度咧，真係完全放鬆啦，完全係冇食嘢嘅需要，即係只係覺得肚餓就去食飯咯。咁亦都即係完全冇咗個食嘢嘅 need 啊，即係食零食嘅 need 咯。咁所以就係咁樣咧，咩都唔做之下咧，咁我就瘦咗5.5 kilo 咯，好開心。係啊，咁我睇下嚟緊繼續會唔會再瘦落去啦。咁好啦，吹完水啊，我哋又揾翻大家可以揀翻你心儀嘅牌啦，就係1號、2號、3號啦。咁啊睇下你今個月會遇到啲乜嘢好事啦。好，開始前都提一提大家，呢個只係個 general readings，就未必人人共鳴嘅。咁接收你覺得啱嗰啲就 OK 啦。咁我哋即將開始啦。Hello，各位朋友好，選擇牌組1嘅朋友啦，你哋揀咗嘅咧就係叫做就呢個叫做Witch Tarot 啦，Modern Witch Tarot。好啦，咁啊提一提大家 general readings，未必人人共鳴嘅，接收啱嗰啲就得啦。OK，let's start with your Moonology 啦。咁你咧有一個咧叫做 Communication is key，New Moon in Gemini。另外一張咧就叫做 Broken Heart，Number 9。塔羅牌部分咧，你有一個叫做 Four of Pentacles 正位啦。Five of Cups 逆位啦 ，Knight of Swords 逆位啦，同埋 Knight of Pentacles 逆位喎。5月份咧就會都有啲傷心事啦 ，broken heart 啦。Communication is a key 啦。咁其實咧，如果你好 general 嚟講咧，我哋又有一啲5號卡喺度啦，逆位啦。其實我會覺得Five of Cups 咧係一個情緒上嘅失落感咯。跟住你有一個 court 卡啦，叫做 Knight of Swords 咧，就係劍騎士。劍騎士咧可能代表你本人或者你接觸到嘅人啦。咁佢可能會係一個風象星座嘅人啦，就會係 Gemini、Libra 或者 Aquarius 嘅。咁不論係點都好啦。咁我睇呢一度嚟講，你 emotional 缺失唔開心嘅一樣嘢咧，broken heart 咧並唔係 from 一個 relationship，反而咧我係會覺得有個針，可能我會覺得係健康方面會有少少問題啦。Broken heart 就係可能你身體檢查有啲問題，你就覺得係一個噩夢嚟嘅，而且你係可能要醫病要使一大筆錢。但點都好啦。其實5 of Cups咧，其實都係話你已經都要接受一個現實，就係話 OK，既然我檢查出嚟係有啲咁嘅問題嘅，咁我都要去做 treatment 啦。咁你使幾多錢你都要 treat 嘅，即係都要 treat 嘅啦。你要命定係要死啊？咁所以其實我會覺得咧，communication is a key 咧，其實係都係兩個人啦。你如果從健康牌嚟解釋咧，我就會覺得你要同你嘅 physicians 啊，一個你嘅醫生咧，要 communication 講下有啲咩治療方法啊，揾一個一切最好嘅方法。Communication is a key。你要講俾佢聽，或者佢都會同你分析下，你用啲咩藥會好啊，或者係做手術啊，或者係任何一種治療，邊一個方法係對你好嘅，你係要講得好清楚咯。係啦，咁同埋你會因此而使咗一筆錢啊，一筆唔少嘅錢啊，但係都係嗰句啦，錢冇咗就揾得翻嘅，咁就健康最緊要。其實
就算幾 broken hearted 都好啦，咁你都已經係接受咗啦。既然係都已經係有咁嘅問題，你就去 treatment 咯。咁亦都唔係話有啲咩大問題嚟嘅，只不過今個月嚟講，情緒上會唔開心咯。因為就係好似我哋以前啲 readings 話齋，有啲人咧就係話佢唔煙唔酒唔成嘅，點知係會有 cancer。咁可能你自己都係一個好健康嘅人啦，亦都唔會諗到你自己係會有呢一啲病。又或者可能你自己本身都係有一個隱性嘅遺傳病，突然間呢一下不嬲你過去都好健康嘅，突然間就走咗出嚟。其實唔知咁，其實人係好化學噶嘛，有時啲嘢，尤其是身體嚟講，咁要嚟嘅都冇乜辦法。咁就算如果係真係檢測到有問題嘅，其實大不了咪去醫咯。尤其是如果你可以使一筆錢去醫得好嘅話，更加冇所謂啦，因為你有健康嘅身體先會有更多嘅嘢嘛。咁從健康嘅分析嚟講啦，如果你今個月真係某啲人係話真係經過一個身體檢查，發現到有啲咁嘅病嘅，咁積極去配合治療啦 communication 啦，同醫生傾清楚啦，你哋嘅治療方針啊，有啲咩方法啊，可以好好咁去做呢一件事咯。醫唔醫得翻好，我唔知啊，因為咧你而家呢個其實而家只係話你係發現咗你有一樣嘢。如果你係要知道好 specific 嘅話咧，你就要用再過一段時間之後，你先好再做一個 reading。因為其實而家同你再做，你話你想去 extend 個 reading，extend 唔到，因為唔知道。你其實最緊要嘅嘢就係首先你 first step 就係同個醫生去傾咗先。如果你真係有咁嘅問題，你就要傾清楚咯，然後考慮清楚先至再決定去唔去做一個 extend 嘅 readings 去睇下機會率啊，或者你得唔得啊嗰啲嘢咯。咁其實呢啲嘢我都係建議問醫生啦，你問塔羅牌都冇乜用。咁啊睇咗醫生，同醫生傾咗先啦。嗱，呢一個咧係其中一個 scenario 啦，就係話你個broken heart 係由於你 find out 到你自己可能有啲問題啊，你要用一筆錢去醫啊咁樣樣。另外一個方面咧，就可能咧財務方面啦，我睇唔到係有啲乜嘢話relationship 方面令到你 broken heart 嘅，反而我係會覺得你一係咧就輸咗錢，好肉赤，好心痛；一係咧就身體健康出問題。總唔知5月份你就肯定會知道自己係冇咗一筆錢嘅，但係你呢一筆唔見咗嘅錢會去咗係蝕咗啊，定係身體方面嗰度係要用咗咧？就真係唔知啦，因為呢個只係 general readings 咧，就唔會個個人都會係一樣，每個人嘅 situations 都係唔同。咁只不過我係用我最好嘅方法解釋俾你聽，你揀一號牌最有可能會知道，即係最有可能發生嘅事就係咁樣樣咯。係啦，咁我就唔重複個 message 啦，希望你哋中意個 readings 啦。咁而家咧我就會做一個 Q&A sessions 啦。咁塔羅牌部分完啦，咁你心入邊可以有一個問題去諗一諗啦，睇下 Angel Answer Oracle card 咧會唔會俾到一個更加好嘅明確指示俾你啦。嗱，你而家可以心入邊諗一個問題，我而家洗牌啦。Wait，無論你心入邊諗緊嘅問題係咩都好啦，呢度嘅指示咧就俾你話 wait 係等一等，等。同埋如果尤其是你係發覺有啲乜嘢唔妥當嘅時候，你要去做檢查嘅時候，等個結果你係要等。同埋你一切未出嚟嘅時候，你就唔好去胡亂揣測自己係乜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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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需要咯，睇結果咯，等個結果出嚟一目了然。咁即係出嚟之前唔好亂諗嘢啦。另外一個含義等咧，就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可能有啲人係財務上係蝕咗錢嘅，例如有啲人let's say 股票，哇突然間插咗幾千點，等你一係等佢反彈，一係你就走嘅啫。咁如果你心入邊諗嘅話，我 cut 唔 cut loss 啊？咁佢呢度就話叫你等一等，等多一陣。睇下會點樣樣咯，即係如果你而家做一個 rush 嘅 decision 都唔係一個合理嘅時間，即係唔係一個，即係你個決定未必係好啱而家嘅時間咯。
咁所以叫你無論做咩之前等一等，係啦，就係咁樣樣。好啦，呢個咧就係 Power One 嘅5月份嘅整體情況啦。咁如果你中意個 reading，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或者 comment 啦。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可以做 personal readings 啦，可以喺個 website 入邊 jessieandhertarotland.com 度填一張 form 啦，做一個 appointment form。咁其餘嗰啲 message 嗰啲我就唔接受嘅。好啦，多謝你嘅時間，我哋下個月再見啦。Hello，各位朋友好，揀到2號牌嘅朋友咧，你哋揀嘅咧就係 The Muse Tarot 嚟嘅。好啦，咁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啦，呢個只係個 general reading，上未必人人共鳴嘅，請接收你覺得啱嗰啲就得啦。好，開始啦。咁 start with 你個monology 啦，就係一個叫 Step Out of Your Comfort Zone。唉，講係容易，做係好難。Happy Family。另外一張卡 Energy Oracle 卡，咁你嘅 Tableau 有啲乜嘢咧？就 Five of Inspiration，即係 Five of Wands 權杖5。The Hierophant 即係 five 都話 double five 啊，40 Awakening 嘅逆位大牌嚟嘅3 Empress 逆位，你有2張大牌嘅逆位啦，你有2個5啦，好好笑嘅4 5中20 5 4中20 5號5號5號，咁其實即係話你5月份仲要加埋個5月咧，已經係 at least 3個5喺度啦，咁係時候作出一個改變啦 ，Step out of your comfort zone。Happy Family，what does it mean？ 嗱，其實咧我就會覺得，Empress Awakening 拒絕接受，匿埋 Five of Wands， 嗱，再提一次，呢個只係 general readings，未必人人共鳴嘅嚇。咁如果我真係睇牌而言嚟講咧，Step out of your comfort zone，Happy Family，其實我會覺得咧，我諗你可能係一個 young couple，其實你哋係唔 expect 要有小朋友，但係今個月咧就可能會嚟咗即 unexpectedly 你會懷孕咯。但係咧你就係首先第一，你根本就係唔打算要細路仔嘅，但係而家嚟咗喎，你內心就好掙扎啦。究竟係唔要啊，定 keep 啊？你而家就好孤單，好唔知點算。可能有啲人嘅思想就係覺得我唔要細路都可以好開心，我養貓養狗，責任冇咁大，對自己又輕鬆啲。同埋你自己可能自己個 life 人生裏邊咧個 planning 係做得好好嘅，你係一早係諗住唔要呢樣嘢，咁你嘅人生係點樣行啊？planning 做每一個計劃啊，你而家突然間有咁嘅情況，好似打亂咗你嘅計劃咁樣樣咯。從此之後就再唔係得你或者你嘅另一半，就會再多一樣嘢，身上面又多咗一個 responsibility，你係好恐懼、好害怕咯呢一刻。你亦都清楚知道啦。如果你哋冇細路嘅時候咧，你哋會真係好舒服。你哋都會諗緊，你哋究竟承唔承受到呢一個責任咧？我諗呢個月咧，你會係有好多自己諗緊呢個問題嘅時間咯，同埋我係覺得你都唔敢同另一半講有件咁嘅事，因為你自己都未諗掂，所以係煩惱。嗱，佢呢度就講啦，若然你真係有啲咁嘅情況嘅話咧，佢就會覺得要 step out of your comfort zone 咯。咁當然啦，唔嚟都嚟咗啦，有乜辦法咧？你個 result 即係你將來可能係一個 happy family 都唔定，唔一定係你諗得咁負面。咁但係點都好啦，呢啲係你哋自己嘅個人決定，同埋有咩事都唔使一個人匿埋喺屋企。我係覺得你哋真係要，如果係真係咁嘅情況嘅時候，你可以揾信得過人去傾下，大家研究下，一齊去做一個決定，唔好淨係自己一個人去做決定，就係咁樣樣啦。Step out of your comfort zone。咁今個月我就會覺得呢個牌咧就會係，即係俾人，即係我會覺得係你會有機會意外懷孕咯。
我所睇到嘅就係咁樣樣啦。但係我都重申翻啦，呢個只係個 general readings，未必 apply to 任何人身上噶嘛。咁所以你覺得啱你就聽，唔覺得唔啱嘅就算啦。呢個 readings 亦都只係講到呢啲咁嘅嘢咯。好，塔羅牌部分就完啦，唔重複啦。咁你而家可以心入邊諗個問題啦。咁睇下 Angel Answer 俾唔俾到個答案你啦。好 ，Be assertive，都係嗰句啦，揾多啲人幫你啊，唔好一個人去解決一個問題。俾多張你 ，The situation will improve。係咯，咁其實今個月咧，如果你真係有啲任何問題嘅話，建議你咧出去揾啲專業人士啦，或者同另一半啦去大家去傾下啦，睇下佢哋有冇辦法可以幫到你。咁係其實就算佢哋未必有一個好嘅 suggestions 俾個建議你，但係最少你個心會定啲，唔會咁亂咯。係咯，咁人亂就好易做錯決定。咁有時如果有人可以穩住你嘅情緒啊，或者有啲建議啊，或者自己再加以分析嘅時候咧，可能會做到一個更加好嘅決定嘅。好，今日咧就係 Power Number Two 嘅情況啦。咁啊，多謝你支持。咁我哋下個月再見啦。記得如果你中意 reading，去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好多謝晒，我哋下次再見，拜拜。Hello，大家好，選擇3號牌嘅朋友，你哋而家揀咗嗰個咧就叫做 The Light Share Tarot 嘅。好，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啦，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就未必人人共鳴嘅，請接收覺得啱嗰啲就得啦。好啦 ，start with 你嘅 Monology 啦，就係 A new romantic cycle begins。喂。又出 pool 啦唄 ，rest and rejuvenation 19休息啦，跟住要rejuvenate。塔羅牌咧就 Two of Wands 逆位 ，Two of Cups 正位 ，Mini Lover card and Eight of Wands 八權杖逆位，同埋呢個 Ten of Cups 逆位。好清晰咁話咗俾你聽啦。5月份有啲咩咧？5月份又再出 pool 啦，有朋友新嘅戀情會出現 New Moon in Libra， 而你今個月做嘅情況咧就係 rest and rejuvenate 啦，即係活 rejuvenate 我唔識講，唔識解釋，即係其實你都係要即係好似活化嗰類啦，重拾青春 rest 啦，總之你要令自己有足夠嘅休息啦。嗱，而呢度咧你有2個2啦，可以 Angel Answer 查下22係咩 meanings。同埋呢個如果係正位嘅時候咧，就係代表一個indecisiveness，即係你唔去做決定，因為你有 A 同 B 你唔識揀。但係當你逆位嘅時候咧，我諗你今個月都識得去揀啦。咁嘅情況可能就係話你過去都或者今個月咧會有啲新嘅人，你有興趣嘅人出現啦。而且2個都對你有意思啦，你係需要揀啦。但係之前你一路都唔識揀，唔知揀乜好，咁你今個月就會決定去揀啦。咁咧揀咗之後咧，你就會同嗰個人一齊啦。But 有一樣嘢唔係咁好嘅，就係話有啲嘢令你係猶豫嘅，去點樣 make 個 decision 揀邊個人。嗱，個情況就係其實 family，我就會覺得一樣嘢咯，可能你揀有2個人啦，或者你家人都知啊，或者你朋友都知啊。你揀嗰個人咧，就未必會得到大眾認同噶。例如你心儀嗰個，其實你將要揀嗰個，可能你嘅屋企人或者你嘅朋友都未必中意呢個人咯，而且係覺得you deserve better，即係可能係呢個人，佢可能覺得呢個人唔適合你啊。嗱，佢哋覺得啫，適唔適合係你自己講噶嘛，佢唔可以代表你噶嘛。咁只不過我覺得個情況就係因為有啲外邊嘅因素啦，會影響你去揀邊個人嘅決定。因為我就覺得嗱，首先屋企人同朋友我都覺得佢對你想揀嗰個對象有少少不滿。可能係嗰個人花 fit 啊，花心啊。又或者可能調轉嘅，可能你係玩開嘅，覺得人哋好仔啊，覺得你千祈唔好累到人啊，
都係可以係咁嘅情況，vice versa，即係你唔好搞壞人啊，咁樣樣啊，唔好累人，即係類似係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就係可能係因為有啲咁嘅疑銀嘢係令到影響到你嘅決定咯。咁點都好啦，都係我所講啦。係你去選擇同嗰個人一齊，你要同嗰個人過生活啊，唔係你身邊嘅人要同佢過生活啊嘛。咁所以咧，只可以講句，揀自己認為合適嘅就 OK 啦，揀自己覺得啱嘅就 OK 啦。咁其實如果你問愛情，今個月出鋪絕對冇問題嘅，只不過只係你會揀邊個咁解嘅啫。咁其實身邊多噪音啦，咁你可以選擇唔理咯，又或者你真係自己去諗下你自己究竟係如果我真係好乖嘅，你會唔會真係教壞佢？就到時有乜嘢，你會唔會真係影響到人？你真係諗清楚先好去開始一個 relationship 咯，都係只可以係咁樣講咯。因為如果做錯決定咧，你自己衰唔係問題，最慘係你影響到人啊嘛，害咗人就真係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就今個月啦，自己去考慮清楚，諗清楚內在因素，多啲分析啦。咁就睇下自己適合同邊個一齊。咁如果你覺得揀定咗嘅 ，go ahead，冇問題嘅。咁啊，今個月開花啦，恭喜晒3號牌嘅朋友。好啦，唔重複 message 咧，塔羅牌部分完啦，咁我就可以睇下你嗰個，你諗一個問題，咁我睇下 Angel Answer Oracle 卡俾唔俾到個答案你啊。Big happy changes 出鋪好開心啦，恭喜你啊 ！Big happy changes 就唔會再做單身寡人啦。咁啊，點都係嘅，有人同你分享任何一件事，開心同唔開心嘅時候，有人喺你身邊分享都係一個好事嚟嘅。So that's why 係 big happy changes，鐵樹開花啦，恭喜晒啊！咁冇乜特別嘢噶啦，你嚟緊就係話一個 new romantic，a new roman，a new romantic cycle begins and leads to a big and happy changes。恭喜各位3號牌嘅朋友，恭喜晒，再一次。咁如果你中意個 reading，可以 like、share and subscribe 啦，我嘅 channel 啦。咁另外，如果你想做private readings 嘅，可以透過我嘅 jessieandthetarotland.com 嘅網站咧，填翻張 appointment form 啦。咁啊，做翻一個 booking。因為其實其餘嗰啲咩 message 啊嗰啲咧，我吹水我就會覆你咯。但係你話一透過嗰啲去當係一個 formal 嘅 booking 咧，係唔會嘅，我唔會接受呢啲 booking 嘅。咁啊，多謝你嘅時間啦，我哋下個月再見啦，拜拜。